各位觀眾，今日我要話俾大家聽，豉油係可以貴過隻雞㗎。Hello everybody，咁啊如大家所見啦，咁啊萬代 SMP 啊，終於都對黃金勇者落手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要合體呢個天灰黃金勇者，咁係要分開買嘅。咁啊，我哋首先睇下呢隻多拉先啦。咁啊，車型睇下真係短咗啲咁咯。咁啊，人形方面咧，咁啊真係咁多款 SMP 入邊合體前咧外形最好睇噶啦。咁當然除咗加里昂之外啦，咁啊金龍嘅外形嚟睇咧都算還 OK 啦。咁啊起碼唔會好似來鳥號嗰隻奇形怪狀先啊。咁啊當然呢隻金色咧肯定係大家最常見嘅萬代佛祖金啊，所以電鍍限定又可以再買多一波啦。咁啊，呢隻嘅合體咧，替換部分就唔係好多啦。咁啊，如果要美型嘅話咧，咁啊，只要替換頭部同埋手型就 O K 嘅啦。咁啊，售價方面啊，8180日元啦，咁啊4嚿水左右。哇！呢隻雞真係好鬼貴啊！咁啊，睇完雞之後咧，我哋睇下碟豉油啦。咁啊，點解話佢貴過隻雞咧？雖然佢價錢先至7270日元啦，但係佢上限定啊嘛。咁啊，大概470蚊左右人仔啊，哇！貴，真係好貴。所以合體嘅成本差唔多成9嚿水。哇！SMP 你係可以嘅，HG 啊，你可唔可以爭氣少少啊？以前話童年債啊還唔晒，而家好快還唔起啦。好啦，呢期分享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